咁專業嘅咩？喂，你而家隨時帶住啲咪出街，係啊，你係 ready 隨時都錄嘢咁樣。係啊，得啦，開始做啦。幾我㗎咋？係啊，梗係啦，唔通影嘅。好啊。因為咧，你依家呢個叫學習、練習、實習啊嘛。嗯。咁咩叫學咧？我講咪你學咯。依家你係練習同埋實習咯。練習。第一次練習。你哋個好。咁咧，你近排有冇諗住去旅行啊？或者你中唔中意去旅行？呢個問題好，中意啊，梗係中意啊。中意去旅行啊？係啊，中意啊，好想去台灣最近。去台灣，咁你有冇預好耐冇去。預 budget 幾多啊？好貴㗎，好似都。台灣好平啫嘛，幾千蚊都去到㗎咯喎。幾千蚊啊！但係我近排有一個，我聽到啦，有一個 plan 咧係更加平咯，即係你當女士係，可唔可以當係團購咧？唔可以。你講乜都得㗎。嗯，係啦，總之有個 plan 啦，咁就你可能俾咗一批按金之後咧，你自己我哋之後唔係即係可能嗰間公司會搞好多好多嘅旅行啦，咁你就可以一齊去咯。咁就你會每去一次都會儲咗一定嘅積分，咁嗰啲積分咧最後都係可以兌換成可能去旅行啊，或者有啲唔知乜嘢優惠咁樣咯。咁你就可以成班人一齊咁樣去旅行啦。咁你可以拉埋你啲 friend 一齊咯。咁好，咁好，咩嚟㗎？咩嚟㗎？係啊，咩嚟㗎？入到幾多入幾多。你可以停喎，隨時。停。好。仲要噏啲咩㗎？